早晨啊！大家咧應該都收到好多嘅做多咪噶啦。咁今朝咧起身可以拍翻條片分享俾大家啦。平時瞓醒咧就可以用呢個泡泡水啦，可以當係爽膚水咁，好快安穩佢。咁搽埋落條頸度。好，跟住咧等佢吸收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搽呢一個補水平衡精華啦。咁我自己習慣咧就搽埋喺條頸度啦。Okay，因為佢冇出顏，所以我都會用翻自己用咗好多年嘅呢個蝸牛精華啦。咁輕輕印開佢。咁譬如好似我咁咧，皮膚好乾嘅咧，咁可以加一滴略油嘅，因為夜晚我有陣時都會愛嚟按啦，刮下隻眼睛啦。因為咧我本身個眼圈比較嚴重咧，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愛嚟刮眼嘅。咁我本身膚質咧比較乾，咁可以滴1至2滴咧去按下塊面仔。咁咧等你哋上妝嘅時候咧都會細緻啲嘅，甚至乎咧你哋如果搽粉底咧，可以加1至2滴落你哋嘅 foundation 度，咁個效果會再靚啲。咁跟住我再搽益生菌面霜啦。咁益生菌面霜記住平時咧搽面之外咧，你哋如果有買多咧，可以愛嚟做一個 sleeping mask 啦，雪凍佢都好正嘅。搞掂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好多朋友仔都問，喂 Ivy， 我收到素顏水啦，咁究竟點樣搽咧？好，搽素顏搽晒我哋嘅護膚品之後咧，就要搽防曬啦。最近咧我試咗呢支防曬，我都覺得幾好，未介紹過俾大家，因為我試用咗先介紹。我中意佢咧個質地好水，好薄嘅，見唔見到？你知我哋好怕香港夏天黐粒粒咧，好怕搽啲好立嘅產品，咁我就中意佢個質地咧，好薄嘅。咁搽咗防曬先，因為本身素顏水咧係冇防曬嘅。咁呢支本身佢都要會有50加 PA 4個加嘅防曬，咁呢支係30ml 嘅韓國製造。我自己會習慣咧，再搽咗 primer 先嘅，因為譬如我今日唔使直播啦，我就會中意素顏妝淡啲嘅妝咧，我就會就咁搽素顏水嘅啫。咁但係想毛孔個感覺細緻啲咧，你會睇到咧嗱呢啲位啦，呢啲位咧，因為搽咗 primer 真係爭好遠嘅，你會成個面咧個光滑好多啦，好似隱藏咗你哋嘅毛孔啦，令到你哋嘅皮膚滑好多細緻好多嘅。呢邊冇搽，同呢邊搽咗咧會爭好遠。你哋可以實驗下嘅。譬如我搽呢邊，又搽呢個素顏水啦。我哋務求做到完美嘅偽素顏咧，咁我就自己中意再搽埋 primer。先再搽素顏水，咁個效果會靚好多咯。OK，咁咧你會睇到即時毛孔都會細緻啲嘅。咁我就搽埋呢邊啦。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好大分別嘅，我試過呢陣時唔記得搽 primer 咧，就上咗粉咧，哇！你真係明顯睇到有分別嘅。呢支我哋買到爆晒單嘅素顏水咧，5月頭就返貨㗎啦，所以你哋想訂就可以落單咯。好，咁樣咧就其實你已經可以出街，好精神細個樣，咁啊膚質會比較均勻少少，得唔得？咁啊希望你哋其實以下嘅產品你哋都收到晒㗎，做多面啦、素顏水啦，如果未買嘅朋友仔咧，咁做多面我哋就截咗單啦，咁但係素顏水同防曬咧就可以訂購可以落單嘅。OK， 多謝晒。